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！我哋依家喺上海啊，今日會帶大家食一間亞洲頂級餐廳，喺亞洲50最佳餐廳裏面排名第14嘅，Go Go Go！我哋要食嘅呢就係呢間啊魚外灘，係做福建菜嘅，係米芝蓮1星黑珍珠2鑽餐廳，而且仲係2025年亞洲50最佳餐廳之一啊！排名呢係第14名，係中國大陸最高排名嘅餐廳啊！咁我哋就睇下佢嘅出品點樣啦。魚外灘攞咗亞洲50最佳餐廳之後呢，就比較難訂枱啦。咁我哋呢係提前咗1個月訂咗窗邊位嘅。今次呢就係過嚟過生日，睇住上海外灘真係正啊！咁我哋訂枱嘅喺門口度報到完之後，就有人領我哋入嚟噶啦。呢個呢就餐環境，有少量嘅窗邊位都係呢種圓枱。因為我過生日，所以佢會幫我點上呢個生日蠟燭。謝謝，服務係非常之到位嘅。我坐低嗰陣時咧，發現餐具有少少問題，但係我係未同佢哋講啊。佢留意到我有嗰個動作，之後佢就即刻幫我換咗啦。好的，謝謝。呢個就係我生日嘅佈置啦，一個太陽花嘅種子，好溫馨。窗邊位身後就係3件套啦，係咪好正呢？咁我上次去食新榮記嗰時咧，新榮記嘅經理咧就話魚外灘係上海最頂級嘅福建菜餐廳。咁佢咧仲話蟹黃虎咧出品好正嘅，咁啊確實幾好。咁佢話一般嘅嗰2間餐廳咧有確實出品麻麻喎，所以一睇知佢係識食啲人啦。咁佢對呢個魚外灘評價咁高，我係非常之期待嘅。一齊就嚟睇下菜單啦。首先睇咗呢本茶單，其實佢嘅菜單呢手感係好靚嘅，呢種珠光紙啊畫手嘅，非常之高級啊！有白茶啦、紅茶、烏龍茶、花茶，仲有英文版嘅，有需要嘅停喺度慢慢睇。咁我哋睇睇另外一本，呢本深色嘅呢就係酒單啦，呢樣嘅紙質係非常之靚嘅。有個小作文，有興趣可以睇睇。有個目錄，之後呢就各種嘅酒類啦，葡萄酒一杯杯賣嘅，雞尾酒都係一杯杯嘅價格。有名貴酒莊一支支嘅酒啊，唔同年份嘅價格呢寫齊喺度噶啦。有英文有中文，應該好容易睇得明噶啦。香檳、白葡萄酒，各種各樣嘅酒類，任君選擇，豐儉由人。紅葡萄酒、甜葡萄酒。威士忌、清酒、中國烈酒、白蘭地，咁就睇完咗酒水單啦。我哋睇正式嘅菜單啦。菜單呢係呢本大一啲嘅紅色皮面，質感真係好靚，好高級啊！係我見過最高級嘅菜單啊！依然呢都係會有個小作文嘅，有需要可以睇睇。之後呢介紹一下自己嘅食材啊。佢就係做福建菜嘅，咩小管、咩紅鱘、咩係土筍、河田雞，全部都有簡介嘅。中文、英文都有㗎。之後呢，就佢拿手好菜啦，吉品鮑魚燕窩佛跳牆698蚊一位，廈門紅鱘蒸米糕時價，河田雞撈螺片328蚊細份。繼續睇落嚟啊，有唔少嘅拿手好餸，葱頭油肉汁焗荔浦芋頭188蚊一粒，全部都係有配圖嘅，而且有簡介嘅，下邊黃色字就係簡介啦。水煮東山小館228蚊一粒，鹽酒乾蒸閩西河田雞398蚊一粒。之後呢，就係前菜啦，珠江子真係好有氣質啊！武夷岩茶煙燻馬魷魚168蚊一粒。暫時嘅菜式呢都係有配圖嘅，廈門土筍凍48蚊一粒。廈門嘅土筍凍真係好出名㗎，去到一定會試嘅。香煎風乾馬魷魚78蚊一粒。我哋都食過好多嘅呢類型嘅菜式啊！以前成日去廈門嘅海鮮菜，呢啲係例牌嘅，有標價，有好多嘅河鰻啦、沙鍋啊、唐參鮑魚啊、佛跳牆，咁有啲呢就冇配圖噶啦。之後呢，就係時令海鮮就係時價啦，龍蝦、魚、蟹，各種嘅蝦、紅鱘，各種嘅斑、東山巴浪魚、東海手釣大魚。之後呢，就熱菜啦，其實菜單呢唔厚㗎。原創黑松露荔浦芋頭68蚊一位，攞到亞洲排名第14，價格都仲有2位數嘅，真係好犀利㗎。各種嘅湯類啦，響螺片湯、土龍湯、
原汁地老鴨清炒生酥138蚊一例。煮食啦，去到係咪好快呢？佢唔似得人哋嗰啲成百幾兩百道菜㗎。咁樣呢，可以更加好咁樣保證到出品嘅甜品啦，有茶凍啦、燕窩酥啦。出名嘅呢係桂花蜂蜜石花凍38蚊一位。咁仲有啲觀燕啊、杏仁茶、桃膠、芋泥、馬刺，種類好多㗎。嗱，咁呢就睇完咗菜單啦。咁呢啲係常規菜單，會有一個時令嘅增加嘅菜式嘅，就呢份啦，好細嘅咋。前菜呢係多咗3款嘅，熱菜呢都多咗好幾款㗎。仲有啲湯、時蔬、主食、甜品、海鮮，都係依家限時供應嘅。呢個服務呢係真係一流嘅，係我暫時享受過最頂級嘅服務。首先，斯文、溫聲細語，無微不至，觀察入微，同埋一嚟到呢會有個暖嘅毛巾抹手啦，之後會幫你開台啦、鋪啦。睇你稍微有啲動靜，佢即刻會響應㗎啦！呢種服務真係一流，好正，對得住高級餐廳、頂級餐廳呢個 title 嘅。嚟呢度食飯係享受。生日仲有一個透光嘅背後寫住 Happy Birthday， 仲有一個特色嘅福建米線。所以嚟呢度過生日呢，真係好有儀式感啊！同埋呢，因為我哋有時會拍影片啊嘛，點嘅嘢呢就會比較多，佢呢就好 care，驚我哋食唔晒，就話你不要點那麼多主食啦。待會我們會送你米線，哇，真係好 warm 啊，好正。咁仲有個餐前小食咧，都係送嘅，一個咧係水果，一個咧係佢手工製嘅餅乾酥類嘅，好靚嘅。試一試呢個水果啦，又係比較常見嘅玫瑰提咯。呢但係唔常見嘅係佢每一粒咧，其實已經剪好咗啦，就費事你搣嗰陣時唔好睇啊。然之後係個頭比較大嘅，非常之大粒嘅，試一試味道。皮脆冇渣，入邊係完全冇核嘅，飽滿多汁，清甜冇渣，係以前靚嘅嗰種陽光玫瑰提啊，係最近食過最靚嘅送嘅水果啦，比新榮嘅嘢仲要靚啊！試完咗佢，又試一試呢個餅啊，呢個餅咧就比較少啦，一共咧就2塊，咁樣鬆起晒嗰個非常疏鬆嘅餅啊，睇上去就好酥化啦。佢其實食落去好似蛋卷㗎，但係口感又同蛋卷唔一樣。但係蛋香味係非常之濃郁嘅，仲有芝麻嘅香味添啊！而且咧好鬆化，咁佢嘅蛋香味咧更加似係用鹹蛋黃整出嚟嗰種香味啊，更加濃郁一啲嘅，唔會太過甜，幾有趣啊，好食嘅。土筍凍咁啊係屬於前菜，而且係冷菜嘅。下邊嘅咧係酸蘿蔔，上邊咧係放咗芥末㗎。每道菜上嚟咧都係會有講解嘅。呢份菜式一份咧係有4件嘅，先至收40幾蚊嘅咋，貴到10幾蚊一件。睇睇14位嘅品質啦，係我食過最靚嘅土筍凍。用得越多土筍嘅土筍凍咧，其實價格會越高嘅。去到廈門嘅話，應該係人都會食過啦，我哋都食過唔少啦。呢份咧係我食過之中最多土筍嘅，而且咧係做到非常之晶瑩剔透啊，嗰個果凍感好靚啊！唔一樣，係高級嘅味道。首先係會有少少鹽腥嘅味道啦，之後呢係佢隻芥末味，咁咪唔會太霸道好辣嗰種嘅，少少地嘅辣味，將嗰種土筍應該會有嘅可能嘅腥味驅除咗，之後呢就完全可以好 enjoy 嗰個土筍嘅口感啦。其實佢係非常之 Q 彈㗎，比較有彈性嘅，外邊嘅啫喱呢軟滑彈牙，但係又同土筍嘅彈牙唔一樣，佢會冇咁彈嘅，相對嚟講。所以有好多種唔同層次嘅彈牙㗎。之後呢，下邊仲會有，因為可能黐住嗰個酸蘿蔔，所以會有少少地嘅酸味。食完之後真係好清爽，一啲都唔膩嘅，係好食嘅，係完全唔驚話會有腥味嘅，非常之鮮味彈牙嘅一個涼菜。如果你去過廈門食個土筍凍覺得嫌棄嘅話，可以試一試呢個唔同嘅味道嚟㗎，係高級味道，但係先收雙位數啫喎。佢土筍咧真係非常之多㗎。所以口感咧係彈牙得嚟好均勻嘅蛋啦，唔會話有一啖有一啖冇嘅。小伙伴其實咧係好珍惜呢種土筍凍嘅，因為喺廈門食過好多次咧，佢都覺得好難食啊。但係今次咧佢改觀，覺得呢個好食喎。所以有時你對一個菜係失望嗰時咧，你可以試試佢嘅高級餐廳版本啊，可能咧就可以挽回一下啦。酸蘿蔔切得非常之均勻，好薄㗎，而且酸味啱啱好，好好食我覺得。包裹的是豆皮，裡面的話是豬肉麻、甜洋葱、紅
色的是一个甜辣酱，上面撒的是香菜末还有芹菜苗。这道菜是因为我们采用了一个上海大白兔奶糖的一个形状，就是把它切开了更好展示里面它里面的那个食材。请趁热品嘗。好的，謝謝。嗱，每道菜上嚟咧都會有講解嘅。呢一個咧係福建五香卷，係一道熱菜嚟嘅。咁我哋聽完咗講解就睇睇呢個五香卷嘅餡啊。佢咧好似大白兔糖咁樣，好可愛啊！我中意呢種有地域特色嘅，顯得更加有主題性啊。上面擺咗少少嘅葱花，同埋有少少嘅芫茜，用薄薄嘅腐皮包住入邊嘅肉啊。但係佢後邊呢部分咧真係好脆㗎，食嗰陣時我覺得應該有清晰收音㗎啦，係真係鏗鏗聲嗰種脆，而且佢唔係硬脆，佢係酥脆，而且一啲油膩感都冇，口感係一流㗎。但我覺得最出色咧都係嗰個醬，少少地咁樣就已經將酸甜辣嘅平衡咧表達咗出嚟啦。放咗少少嘅馬蹄，非常之爽。味道咧佢嗰個腐皮煮係好脆喎，脆到好似炸雲吞咁脆㗎，而且嗰個腐皮薄得嚟咧，好有豆香味，唔黐牙又唔煙牙，反正個口感係原味㗎，個味道係酸甜開胃，好正，可以提到肉嘅鮮味出嚟㗎。如果你話我要講佢咩味型嘅話，真係有啲複雜。佢有酸有甜，有少少辣，仲有好多好特別嘅嘢喺入邊，例如芫茜嘅味道啦，非常之香。而且佢大細啱啱好，切開咗之後咧就係一啖過嘅大細，你唔需要分開第二啖，一啖食咗佢就可以感受佢全部嘅味道、全部嘅口感一流，你會覺得你係享受緊美食㗎，做得真係好完美。佢係將啲好普通嘅菜式改良咗一下，但唔係大幅度嗰種改良喎，但係呈現咗更加完美嘅味道、口感出嚟，我覺得好神奇啊！呢啲就係亞洲排名第14嘅實力啦。呢啲就係高級餐廳要做嘅嘢啦，唔係得個貴啊，而係要將味道做到平衡。咁好多時平價餐廳你都試到一樣特色菜嘅，但係佢哋好多時就會側重喺某個味道。佢哋咧係好難會做到個平衡度嘅。如果真係做到咗嘅話，就係嗰啲爆紅嗰啲店嚟嘅咧，因為性價比勁高啊嘛。一共是有幾種食材，還有各大體積是不方便展示的。呢個咧係佛跳牆嘅原材料展示，咁樣睇睇呢個花膠係非常之老身嘅，係嗰種厚嘅花膠，唔係得個大㗎。咁啊原會睇得出啦，係手指公咁大嘅，有60頭啦。刺身同埋有呢個鮑魚，不過鮑魚咧就還好啦。我仲有啲冬菇，或者謝謝。佛跳牆位上嘅，咁好神奇咧，係擺咗荷葉嘅，好期待入邊嘅餡啊！陣間佢會幫我打開嘅，我就唔手痕偷睇啦，儀式感好足。包裹着，這樣的話不會防止。然後裡面的話是鮑魚味湯，還是需要吃佛跳牆非常久，需要一聞就是濃厚的陳年酒香，它們酒精成分你可以聞一下。然後二看就這個湯色會不會紅亮通透沒有油膩。然後你要是3比你品嘗的話，就是如果會飽滿湯汁順滑不油膩的，我家會起來。好就謝謝，好到位嘅講解。佢個荷葉咧，首先有個保溫啦，第二就唔用打瀉啦，之後咧係要咁樣谷埋個味出嚟啊！因為佢話食佛跳牆之前咧要聞一聞索一索啊。咁啱先展示過乾貨版，依家就睇睇煮好咗之後㗎，非常之大嘅鵪鶉蛋，大條海參霸佔晒成個中口位啊！真係好闊㗎，成條都係有針有刺嘅靚嘅海參，仲有呢個滿天星嘅花紋啊！秋天出嘅海參咧先有呢個花紋㗎喎，仲有大大隻嘅鮑魚。咁我哋一撈咗啲材料出嚟就聞到好香濃嘅海味乾貨嘅味道。咁仲有好多嘅花膠喺下邊嘅，我哋試一試味道啦。食之前咧就先聞聞個味道，係會有好香嘅海味味嘅。一打開其實我都聞到咗，仲有少少嘅荷葉香味夾雜住喺入邊嘅，所以你唔會覺得濁㗎。咁食完之後咧，仲搭配咗一杯檸檬蜂蜜調配出嚟嘅嘢飲啦，反正就係俾你解膩用嘅。呢邊都好習慣用呢種檸檬蜂蜜做嘅嘢。我哋先試咗呢個湯先，湯色咧係咁樣嘅。金紅通透嘅湯色，完全冇油浮面，非常之靚。福州嘅佛跳牆咧係非常之出名㗎。哇，係一啖飲咗好多年份嘅陳釀，有少少酒香味、海味嘅味道，好鮮甜甘香，而且好濃厚，就係嗰種勁老火靚湯嘅味道啦，係非常之濃厚㗎，好味㗎。
用料上乘，就咁飲一啖佢嘅湯汁啊，都覺得黐口噶啦。俾足一粒完整嘅元貝啊，好勁啊！俾料係好足嘅。至於味道嘅話呢，就真係要睇個人愛好啦，因為佢係非常之中式嗰種濃湯嘅味道嚟㗎，好深沉。即係識品嘅話，知道佢係真係靚嘢嚟嘅，唔係淨係識嗰個食材貴嘅。佢個味道係唔同嘅。花膠嘅話，其實佢展示就話一大盒啫，咁睇呢度份量嘅話，佢大概俾咗1/3隻到。頭數嘅話，可能係15、16頭咗緊啦。鮑魚嘅話呢，我覺得個樣就係大連包咯，就唔算太鮮咯，就咁咯。燜嘅時間係夠晒㗎啦，全部貨呢就已經腍㗎，而且冇腥味。如果話比較容易俾大家接受嘅呢，應該係元貝嘅味道啦，夠鮮味啊嘛。而且呢，佢俾咗一整隻嘅元貝啊，起碼有個60頭㗎，真係好大隻㗎。大條嘅海參係刺身嚟㗎，而且呢係有呢種滿天星嘅花紋，秋天出嘅海參係特別靚嘅。厚身肉夠彈牙，冇腥味。想感受下海味乾貨嘅力量呢，就可以試一試呢個佛跳牆啦，表現得好透徹㗎啦。小伙伴呢，就覺得呢個味道唔係就係我收鋪之後同佢出街時身上嘅味道，咁啊係確實幾似濃縮咗德魯嘅味道嘅，所以呢，佢就覺得味道有啲普通，可能平時聞慣咗啦。其實呢個呢，就真係海味乾貨嘅濃縮精華版嘅味道咯。唔知道嘅話試一試 OK 嘅，但係你話要抱好大嘅希望嚟試嘅話就可能冇你想象中嘅咁大驚喜咯。呢個就已經係最靚嘅佛跳牆嘅味道啦。其實佢真係實力算好好嘅啦，佢發得係好靚㗎，透得嚟咧係仲有彈性㗎，即係啖啖等你食得到咧個味道同埋個口感係一流㗎。有好多時咧好容易將外面發得太透，入邊唔夠彈牙，但係佢唔會㗎。鮑魚同海參都好靚嘅，花膠亦都係完全冇腥味㗎。只不過呢個味道可能現代人就覺得已經太過尋常啦，唔稀罕咯。特別係佢啊，成日對住我啊嘛，我係覺得唔錯嘅。但係你話現代人或者係外國人慣唔慣嘅就真係唔一定。其實好膠質啊，好補啊，肉眼可見嘅結啊，非常之濃啊。小伙伴呢就覺得飲到最後呢會有少少苦味。解膩嘅呢個酸嘅飲品呢，我覺得呢個麻麻地。最好飲嘅呢係蟹黃虎嘅，第二呢就係用嘅，即係新榮記啊。第三先到佢啊，佢主要係蘋果嗰種酸味為主咯，蜂蜜同埋檸檬嘅香味唔明顯。招牌菜，廈門紅鱘豬米糕。我們選用的話是福建臨海的紅鱘，糯米的話是貴州香河。然後，廚師打破了傳統做法，用溫火生米炒至45分後，與紅鱘一起烹飪，寓意着紅紅火火，送給大家。好的，謝謝。紅鱘蒸米糕個樣呢係好靚嘅，咁佢話選用一種生蒸嘅方法啊，亦都係擺咗荷葉落去嘅。一開蓋嗰時咧係聞到好香嘅荷葉味。呢度呢係第2名嘅招牌菜，第1名呢係佛跳牆，佛跳牆就試過啦。依家嚟試一試呢個第2名，呢個呢係1位嘅份量啊。如果你要1例嘅話呢，更加有儀式感啊。當然價格就貴好多啦。有好多嘅紅鱘肉啦、紅鱘嘅膏啦，下邊呢係糯米飯。糯米飯呢又真係幾黐下嘅，有啲難分開嘅，不過粒粒分明嘅。我哋趁熱食啦，上面撒一啲呢個葱花嘅。哇，超香！嗰個糯米香味同埋個荷葉香味融合一齊，好靚。仲有少少好特別嘅海嘅味道。哇，好獨特喎個味道。不過有點唔中意，佢靠近河魚嗰邊咧係苦㗎，然之後個糯米咧冇我哋平時想象中嘅鹹香啊嗰啲味道嘅，係比較天然嘅糯米嘅香味，即係會有好濃郁過度濃郁嘅鮮味嘅，融合咗一齊之後，後果就會見得有啲奇怪啦。糯米入邊咧仲撈咗一啲瑤柱絲啦、臘味粒啦，其實成個用料咧係好豐富好多嘅。我覺得係咪我打開方式錯咗呢？我試下拎走咗佢呢個珍貴嘅紅鱘嘅膏先嚇。呢個膏呢其實係硬嘅，咁上邊就咁樣一塊啫。即係下邊嘅肉呢，因為我覺得荷葉苦唔應該咁交關嘅，有少少懷疑係嗰個膏太鮮啊，極致嘅味道呢就會好容易造成咗苦味啊，濃過頭啊嘛。之後齋試佢嘅肉同埋個糯米飯，嗰樣係比較香嘅，同埋下邊嘅糯米飯又比較正常啲啊，跟住冇咗苦味啊。呢個空手咧就係個膏，所以依家咧就嚟單獨試一試呢個膏啊。
佢真係好鮮啊！比蟹黃仲要鮮，非常之鮮。但係鮮過龍後果就係苦啊！呢個可能就係屬於高級嘅鮮味嘅味道啦，就係終極之後會有少少苦味咯。唉，你覺得我味道嗰個年水唔識欣賞，所以就咁啦。好彩冇點一隻咋。我覺得咧分開食係會比較好食㗎。佢嘅糯米咧好香，調味好好，仲有少少荷葉嘅味道添。不過口感嚟講咧，我就唔算好中意咯，因為佢係蒸嘅，偏腍咗啲啲啊，唔夠彈牙。咁之後咧，佢嗰個蟹肉咧係好鮮嘅。鮮甜到過分，所以我覺得可能係落咗少少糖啊，不過甜得有少少離譜咯。不過係好鮮味嘅，但係個糕咧無論點樣食都係覺得苦嘅咯。不過分開嚟食咧就可以咁樣好清楚咁品得出佢哋三個味道啦，亦都品得出佢哋三個唔係好適合搭配埋一齊食。亦都可能我呢個年齡段嘅仲未識欣賞呢種咁有歲月嘅味道咯，就太有深度啦。裡面的花菜黃瓜都是進行醃製過後的，口感比較麻微辣一點。好的，謝謝。水煮東山小館，咁呢道菜呢係有好多配料㗎，中間嘅呢都係芫茜啦，之後呢啲肉呢就係小館啦，擺咗好多嘅紅辣椒啊，睇上去就好正啦。仲有呢啲椰菜花啦、瓜啦、木耳啦，因為係魷魚，所以煮出嚟嘅湯呢都會有少少咁樣大紅㗎，呢個唔係辣椒出嚟嘅顏色啊。辣味幾明顯喎，但係有少少鮮味同埋有瓜嘅清香味，個湯係融合得幾好嘅，幾高級嘅味道。仲落咗花椒嘅添，有少少麻味嘅。依家就試一試下小館啦。哇！小館爽口彈牙，非常之有力量嘅彈牙程度，好食，而且一啲都唔腥，冇其他棍嘅。佢同個湯係融合得好好㗎，呢個湯咧係比較好食㗎，非常之高級嘅味道，清甜，有少少辣味，有少少麻味，幾過癮㗎。選嘅小館咧係比較粗嘅，夠晒大條啊，所以口感好彈牙，肉好厚啊，味道我覺得好正㗎，好過癮啊！服務咧真係好好嘅，佢會經常幫我哋換碟嘅，而且換出嚟啲碟咧係暖㗎，就算係下邊個骨碟咧就暖嘅，但係真係好燥啊，成個感覺同啱嚟嗰時係完全唔同咗嘅。不過佢嘅湯咧係有落味精㗎，第一啖咧唔覺，飲多兩啖咧就覺㗎啦，因為頸渴想飲水啊。不過麻辣味咧太重啦，所以就掩蓋咗個味精感覺，後期就好明顯咯。試試呢個椰菜花先，好神奇！我第一次見椰菜花冇花，得翻椰菜條quả喺度嘅。哇，好酸喎佢，變咗酸菜味嘅椰菜啦，然之後口感係非常之清脆爽嘅。佢咧係做成咗酸菜花嘅，係另外醃過，佢真係好酸啊！個樣呃咗我咯，以為係普通嘅椰菜花，點知係酸菜花，勁酸嗰隻。黃瓜批咗皮嘅，但係呢個皮咧批得有啲隨意咯，你睇下，就咁嘅。哇，瓜味十足，非常之解膩，完全解晒個酸味同埋辣味，因為佢就係完全自己嘅瓜味。咬一啖青瓜就可以解晒佢全部嘅酸辣味，呢個平衡度做得唔錯嘅。呢道菜我覺得係 OK 嘅，好食㗎。唯一敗筆就係嗰啲咁多嘅味精咯。新啲小館咧都已經足夠鮮㗎啦，冇必要多手啊。仲有呢木耳嘅，不過呢個耳咧就麻麻地，你睇下呢種就叫麻麻地啦。個兜咧係比較大嘅，而且個回度咧唔夠深啊。咁啊呢啲就平啲嘅，一般我哋賣咧就30零蚊一斤啦，紙巾。靚嗰啲又賣到100幾蚊、200蚊都有㗎。但係口感幾脆啊，幾爽，冇咩問題。唯一問題就係環境越嚟越重啦。招牌菜之一姜母鴿腿，呢個煲咧有少少似我哋嘅砂鍋，上嚟咧係會好似追煲咁樣喳喳聲嘅，都幾過癮㗎。咁睇睇呢個鴿腿嘅狀態啦，4隻腿一齊擺喺入邊，姿勢撩人啦。佢咧係鋪咗好多嘅薑喺嘅鴿腿下邊㗎，咁咧就可以避開咗啲油啦。其實都唔係好熱嘅咋，咁樣嘅。隻鴿咧就應該都比較後生啊嚇，睇呢個大細比較妙齡㗎。啲手感係好有彈性啊，肉咧係多汁飽滿，冇咩皮下脂肪嘅。浸皮睇上都好緊緻啊，烤到有少少咁樣窿邊金黃色，幾靚㗎。招牌菜希望唔好失望啦。睇睇佢有冇汁啊嚇，感覺上咧就比較嫩嘅。哇！冇想象中咁多汁咯，但係都唔少嘅。見唔見有個泡泡嘅？裹咗入邊嘅肉汁啊，期待味道。
咁追住咧都唔會話非常之多汁嘅應該。口感係嫩嘅，不過咧都會有少少呢種瘦嘅纖維感喺度嘅咯。調味嘅話，我覺得係甜味佔上風咯，薑味反而喺下風嘅喎。冇想象中好食，因為係招牌菜嘅。好普通嘅喎，外邊陣皮緊實咯，但係唔算好彈牙，入邊嘅肉有少少鞋添仲。仲要係主要係甜味。之後薑味咧，可能攞嗰頭，反正味道會有少少苦嘅添，好神奇一道菜，係我唔明白嘅味道。排名14就咁樣，其實應該肉眼可見嘅，覺得有少少鞋啦。雖然佢選用嘅夾咧係夠晒嫩，但係佢呢個做法好似都係會有少少粗鞋噃。食完一隻之後咧，我覺得呢個夾嘅選材咧唔得啊，有少少夾素味啊，搞成隻食起身啦，好似食緊夾腎咁樣㗎。仲有啊，佢薑味真係唔明顯咯，佢嘅薑母咧係完全出唔到味㗎，唔通佢因為用咗薑母，所以薑味就冇咗？呢個選材有好大嘅提升空間咯。有肉汁焗的回頭，它選用的是廣西地頭的魚頭，加上紅燒的肉汁下火慢燉了2小時的菜的，口感新鮮暖糯，入口即化。上嚟唔單止會解説，仲會幫我哋添埋。呢道菜咧係非常之香嘅，切得好均勻嘅大細喎。好嘅，謝謝。呢道菜咧係有點蠟燭保暖嘅，所以會見到佢下面嘅醬咧會咕嘟咕嘟咕嘟咁樣有泡泡出嚟㗎。咁選用嘅咧係非常之靚嘅荔浦芋頭啊，上面灑咗好多葱花嘅樣咧好靚嘅。首先個醬汁咧係比較濃㗎，好黃色嘅。咁睇睇呢個一隻浸住嘅芋頭啦，個樣係好靚。側面咧係咁樣㗎，好粉嘅感覺，都係呢度招牌菜嚟㗎。一份咧係切開咗6嚿仔嘅，依家試一試味道啦，份量比較大嘅其實。哇！芋頭口咁樣係極品，非常之粉軟嫩。但係外面嘅醬汁，我覺得好似偏甜咗少少，同埋有少少重味道，冚咗芋頭嘅香味噃。佢上面嘅葱咧都係有香味嘅，但係甜味咯，特別係個葱頭，佢炸過嗰個葱頭啊，有一種咧我背景越嚟越靚，但係我體感越嚟越差嘅感覺咯。服務係好好嘅，依然都係好在線嘅。睇得出咧，佢芋頭真係好靚，有呢種沙狀嘅質感㗎，好粉好嫩，非常之靚。但係真係俾嗰個汁咧冚晒。冚得好完全，味道係偏甜㗎，而且有陣葱嘅味道喺度添。葱咧亦都係偏甜嘅，好奇怪啊！我真係食唔明白咯。如果撥開晒汁，拎開晒上面嗰啲葱咧，淨係食呢個芋頭係非常之好味㗎，係食到芋頭嘅鮮味同埋芋頭嗰個香味㗎。我唔知係佢浪費食材啊，定係我浪費食材啊？好難明啊呢道菜。呢個提子係真係好食啊！我飯都唔食啊，都寧願食呢個提子啊。起碼佢夠清甜夠出，我食得明白啊。烏雞湯，上面話是一個暗沉段式，所以是圓形，代表今天還是圓滿的一天。呢個咧就係生日贈送嘅麵啦。好嘅，謝謝。心形嘅蛋咧就見得多啦，即係成個太陽咁樣嘅蛋咧係比較少見，而且佢話寓意咗呢個圓滿嘅一日啊！嗱，真係非常之靚嘅，仲飄咗好多嘅草啊裝飾喺度㗎。佢呢個碗咧都好靚嘅，而且咧係熱過㗎，好精緻啊，好有儀式感啊，非常之高檔。咁佢咧話淋落去嘅雞湯，咁我先試咗個湯先啦。晶瑩剔透好紅㗎，冇油浮面嘅。好特別嘅雞湯喎，雞湯入邊撈咗少少藥材嘅味道，好獨特反正嘅味道。咁我係長輩中意嘅味道。唔好睇佢呢個湯色好似咁清，以為好淺啊個味道，其實真唔係，係有好濃嘅雞味嘅，而且有好鮮嘅海鮮嘅味道啊！真係睇佢唔出㗎。再加上咧，佢會有一陣藥材嘅味道，我覺得咧可能係靈芝嘅味道，但係唔苦嘅，就係好香濃、好深層嘅味道啊！感覺得出咧係熬咗好耐，用足料熬出嚟嘅湯啊！試完咗湯，我哋試一試佢嘅麵啦。3柱仔，每一柱咧都好似意粉咁樣捲好咗嘅，好得意㗎。其實睇個樣啦，我覺得更加似嘅係米粉啊！浸咗湯入邊咧，米粉都染上咗少少嘅粉紅色啊，幾靚㗎！彈牙好好米香味。
不過總體嚟講就普通嘅米粉咯。依家咧就睇到碗底嘅材料啦，有好大隻嘅蝦，而且係開邊蝦攞到蝦線㗎啦。大隻嘅花甲肉，蝦就小蝦啦。咁花甲係咩意思呢？有錢花。大條嘅魷魚，魷魚有餘啊嘛，即係有得剩啊。呢個菌咧睇個樣，可能係羊肚菌切開咗。是福建的一個特色小點心，烤酥，蠟燭是大多做成的，是也是可以吃的啊。生日裝飾特別小點心，依家係點火儀式。生日快樂，天天開心。好的，謝謝。所以話呢度服務咧同埋儀式感咧係拉滿嘅，就係環境有少少嘈咯。亦都可能因為咁樣咧就顯得比較自由啦，真係好有儀式感啊！生日3部曲，首先點咗個蠟燭，之後嚟咗呢個長壽麵，之後就嚟咗呢個擺盤啦，點心。試一試佢個裙先，不過佢都燉到冇晒自己嘅味道㗎啦，就有少少似水寶渣咯，而家就冇聞冇味，and 口感有啲粗鹹。就咁咯，可能因為選材唔係好靚嗰種，唔係野生嘢咯，佢就已經冇咩味道㗎啦。可能將啲味燉晒落個湯度。試一試佢嘅海鮮啦，好脆好甜啊！海鮮選材好得，非常之脆甜，好食啊！因為嗰啲魷魚全部都好正，好鮮，非常之甜。哇！真係咁大隻蝦都好抵食啦，嚟生個油，性價比好高喎。試一試啦。新鮮蝦非常之甜，鮮甜到我覺得係海蝦咯，真係好鮮甜，好彈牙，好好食啊！我建議如果你真係要嚟試嘅話，都係揀自己生日嘅日子嚟試啦。唔單止有紀念意義，仲有一碗好正嘅長壽麵可以食啊！其實叫唔叫長壽麵呢？因為佢係分咗3段麵嘅。如果按我哋廣州咧，就慣咗一條過先叫長壽麵。再試埋呢個溏心蛋，非常之靚嘅，係整成一個圓形㗎。哇！你睇幾好大香味啊！入邊仲可以係半液態嘅，好正㗎。好食呢個蛋，出品好有水準。呢份麵食得過，而且個雞湯感覺上好補，仲有終於係冇味精嘅味道，真係好濃郁嘅雞湯嘅香味同埋粉嘅味道。3個小餅乾咧，其實都係食得㗎，不過我玩果龍啦，所以佢好似已經俾人辣着咗啦，所以我試一試下邊嗰塊啦，哈哈哈哈哈，浪費人哋心意添。細個曲奇啦，應該係好有黃油香味嘅喎。擺支蠟燭喺中間度點真的好嗎？哇，好大陣煤氣味，跟住又點到蠟嘅味道啦。佢本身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曲奇嚟嘅，曲奇應該餅乾，好似手指餅嘅濃密版啊，因為密度比較大嘅手指餅，然之後係好香嘅蜜味，然之後仲落咗少少嘅白芝麻落去，幾香下嘅。但係而家染咗大陣嘅蠟燭嘅味道咯，好奇怪。武夷山大紅袍茶凍啊！大家食過未啊？武夷山咧喺福建係非常之出名嘅出茶嘅地方啊！大紅袍咧就係佢名茶種之一啦。做成咗茶凍之後咧，就可以俾你果凍嘅口感、茶嘅香味。喺茶凍呢個質感啦，好似啫喱咁樣係端嘅感覺嘅。然之後咧，發現咗一樣嘢，呢個餐具咧係同新榮記即係阿勇嗰間餐廳咧係用同一個牌子嘅，唔通係一齊攞貨嘅，竟然用同一個牌子嘅。總體咧係奶白色，咁啊配咗幾個深色嘅果凍喺度嘅，賣相就一流，期待味道啦。呢個做得唔錯，佢就係完全咁樣可以俾你享受到大紅袍嘅味道，但係一啲都唔苦唔會澀。下邊個奶凍咧係好嫩滑㗎，嗰種入口即溶嘅感覺。上面個果凍咧就稍微有少少彈牙嘅口感，俾你唔同嘅質感，成個味道咧唔會偏甜，就好香濃嘅茶味咯。不過係招牌菜之一，呢個甜品我就食得明白啦，非常之出色，我好中意啊！你睇嗰個奶凍嘅質感係好好嘅，哇！真係嫩滑，隔住皮膜你都 feel 得出㗎，真係好嫩過豆腐多聲啦。嗰個茶香味真係濃到好誇張嘅，但係唔假，係好真嘅茶香味，而且唔苦唔澀，仲要夠濃郁，好難得㗎。個奶香味都好正添啊，同個茶香味咧可以融合得好好㗎。佢上面嘅茶凍咧都好靚㗎。好清純嘅茶香嚟㗎，最巧妙嘅地方係咩咧？就係如果你慢慢食咧，擺喺脷尖上面，
佢自己溶咗之後咧，你好似飲到啖茶咁樣㗎，佢真係唔甜膩嘅，非常之好味。埋咗單啦，最後俾錢係1020蚊啦，其實應該俾1376蚊㗎。有好多觀眾咧就話：點解我哋次次有時食到啲唔啱嘅菜式咧，冇直接同店家反映？不過呢間嘅店家咧，好似聽得明粵語咯，所以佢直接幫佢退咗嗰個紅鱘同埋嗰個鴿啊。我都係想我食幾多俾幾多，唔想因為我對呢個菜有啲咩意見，餐廳就打折或者係退菜啦。我係想比較真實咁樣嚟探店咯，好正常嘅一個食嘢埋單走人，講自己中意講嘅嘢。今餐係食咗9大簋啊，足足9味餸啊！但係大部分嘅招牌菜咧，我都係食唔明白嘅，除咗佢嗰個茶凍之外。咁佢嘅選材咧，其實係麻麻咯。我覺得佢同阿勇咁 friend，應該跟阿勇學一學選材啦。反而佢嘅小食咧係唔錯嘅，例如個土筍凍啦，同埋個五香卷啦，同埋個茶凍啦，都屬於小食嘅。3樣嘢都非常之出色，俾到我係驚豔嘅效果嘅。但係大菜我真係唔明咯，特別係個紅鱘啊個膏咧，我覺得係好苦㗎。我都好想問下附近嗰幾個要咗一隻紅鱘嘅，點解咧？唔通得我呢個年齡段未識品嚐啊？好難明啊！我都已經對呢個亞洲50強有啲擔心啦，唔知係咪水分咁厚嘅咧？因為我下次咧仲諗住去試埋大班樓㗎嘛，不過大班樓真係好難訂台嘅，佢一個季度先開放一次訂台，過幾日咧就可以訂㗎啦。希望我訂得上啦，訂到咗就話你知究竟值唔值得去食啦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嘅記得關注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，仲有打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